睇完呢條片，你會學識點樣操作 POE 呢個 AI app， 同埋點樣去建構一個自己嘅聊天機械人出嚟㗎啦。Hello， 歡迎嚟到 Martech 教室，我係 Ryan 啊，我會同你分享唔同嘅 digital marketing 知識，令你生活更高效率。今日我哋主要講 POE 呢個 AI app。咁呢幾年咧，大家其實都好講 AI 啦。究竟 AI 幫我哋做到啲乜嘢啊？你有冇用過 OpenAI？ 有冇用過 ChatGPT 咁樣？但係其實喺身處喺香港嘅我哋咧，其實我哋係必須要駁 VPN 咧，先至能夠用到 OpenAI 嘅 ChatGPT 或者係 Claude 呢啲 AI 嘅工具。咁但係咧，其實有另外一個 app 咧叫 POE AI 啦，即係啦，佢係能夠幫我哋繞過 VPN， 我哋直接喺網頁上邊啦，或者係我哋下載佢嘅程式咧，其實都可以 access 到 OpenAI 啊，或者係 Claude 呢一啲大型嘅語言模型嘅。我哋而家即刻去佢嘅網頁度睇下 POE 佢自己嘅 definition 係啲乜嘢啦。好，咁我而家去到 POE 嘅網站啦 ，About Us 呢一度啦，咁其實咧佢就有 iOS 啊、Android 啊、Mac 啊、Windows 嘅 app 或者係 Web 版都有，都可以 access 到呢一個程式嘅。咁佢下邊呢一個位置咧都寫到明，佢而家支援啲咩大型嘅語言模型啦，包括 OpenAI 嘅 GPT-4o 啊、DALL-E 啊呢啲啦。另外 Anthropic 裏邊嘅 Claude 啊、Claude 3.5啊、Stable Diffusion 啊，呢啲咧其實我哋都可以透過 POE 去 access 得到嘅。咁而 POE 咧，其實同市面上嘅 SaaS 一樣啦，都係行一個 freemium 嘅一個模式啦。用戶係可以免費使用，你只要 create 一個 account 就可以㗎啦。咁但係同時間咧，其實佢都支援 subscription 嘅喎。咁佢係一個月費或者係一個年費嘅一個計劃啦。咁免費版同埋付費版究竟有啲咩分別咧？咁其實咧喺POE 裏邊咧，其實佢係用一個計 points， 即係計分啦，或者我哋叫計 token 嘅一個形式，去俾每一個用戶咧去問問題咁樣嘅。咁你就住用唔同嘅語言模型啦，即係我叫佢做 bot 啦。咁佢嗰個收費咧，其實都有少少唔同嘅。咁啊，陣間我哋會睇得到啊 GPT-4o 同埋 GPT-4o 個 mini 分別係喺 POE 呢一個 app 裏邊咧，其實係計幾多個 points 係一個 message 咁樣嘅。咁喺呢一度咧，其實佢都解釋咗，如果你成為一個付費版嘅用戶咧，你就可以用到一啲 advanced 啲嘅一啲語言模型，同埋你擁有嘅 points per month 咧，都係比免費版係為之高嘅。如果大家試咗啱用嘅，先至俾錢去做一個付費用戶咯。咁佢下邊呢度咧，其實都寫到明，你可以喺佢個 website 啦，你喺 iOS 個 app 啦，同埋喺 Android 個 app 上邊咧，其實都可以登記成為佢嘅付費用戶嘅。咁而家我哋就走入去佢嘅界面嗰度睇一睇啊。咁喺我哋個網頁瀏覽器嗰度打 POE.com 啦，就可以去到佢嘅界面。我事前咧已經用咗我個 Google account 去做登記啦，咁所以咧你就會見到喺左手邊呢度咧，我就多咗好多唔同嘅 check history 嘅，即係一間房咁樣啦。咁我哋睇中間嘅呢個位置啦，有好多啱啱使用 POE 嘅朋友咧，就會第一時間咧就會去下邊呢一度咧，見到有個 assistant，咁就即刻撳咗個 assistant 出嚟用啦。咁但係我想同你講 assistant 係 POE 裏邊最唔好用過一個 bot 嚟嘅。咁其實呢個 assistant 咧就係 POE 佢自己生出嚟嘅一個 bot 啦。咁個能力咧遠唔及 OpenAI 啊，或者係 Anthropic 啊，頭先我哋 mention 過嗰啲大型語言模型咁叻，所以千祈唔好用 assistant。咁其實除咗 assistant 之外咧，下邊嗰個 web search 咧，其實我都唔太建議去用。個原因就係因為越嚟越多網站其實都已經阻止咗呢啲 AI 嘅 bot 咧去佢哋個網站度攞資料，所以如果你要做 web search 嘅話咧，咁可以用另外一啲 AI 工具啦，就避免咗用 POE 裏邊嘅呢啲 bot 去幫你做 web search 啦。咁喺中間呢個位置咧，我哋會見到有一個俾我哋即刻去打 message 同佢傾偈嘅一條 bar 啦。咁睇翻上邊少少先，咁你見到有呢個 D-Marketer 啊，同埋呢個 Ideogram 嘅 prompt 咧，就係講緊你最後一次同佢溝通，究竟係用邊一個 bot 嘅。咁其實呢一個咧，我哋可以當佢係一個 shortcut 咁樣。咁可以係唔使撳左手邊，就直接喺中間呢度揀翻我哋啱啱近期同佢溝通過嘅一個 bot 咧，去同佢 start 一個新嘅 conversation 咁樣嘅。咁啊，再碌落少少呢個界面啦，就有個 Bots for You 啦，咁就係佢喺呢度咧就展示咗由唔同 POE 嘅付費用戶去 create 嘅一啲機械人出嚟嘅。我而家見到嘅畫面同你嗰個可能有少少唔同啊。
我而家喺個畫面上面見到有HTML、CSS 嘅 builder 啦、YouTube script 啦、KDK 啦，咁跟住再落下邊咧有多啲唔同嘅 section， 包括係一個 popular 嘅 box 啦，即係話近排最多人用嘅，佢就會擺咗喺呢一度。咁有一啲咧佢推介嘅 featured 嘅，佢會擺咗喺下邊呢度。咁跟住最後。仲有佢下邊呢度咧，就係有啲係啲新 create 嘅一啲 board 啦，或者係一啲佢歸納咗係幫你做圖像嘅一啲 board咧，佢會一路咁樣有啲 board 嘅推介咁樣擺咗喺度咯。咁我哋作為一個新手開始咧，就見到哇，點解咁多嘢揀㗎？咁我就唔知點樣開始。我哋即刻跳咗上去，咁喺呢一度或者我求其揀一個 assistant 去同我哋去傾偈啦，咁樣。咁頭先我哋喺 POE 嘅文件嗰度咧，未見到話佢有 OpenAI 嗰啲語言模型嘅。咁究竟我哋可以喺邊度揾到佢出嚟咧？咁我哋去翻佢嘅界面嗰度，左上角佢個 logo下邊咧，我哋有個 Explore 嘅呢個掣，我哋撳一撳佢。咁咧，我哋就會見得到有另外一個 filtering 出現咗噶啦。咁呢一度佢自己 highlight 咗係一個 official 噶啦，咁就裝晒佢係官方嘅一啲語言模型啦。咁我哋一路碌落去睇啦，咁有 Claude 我哋可以喺度揾得到。咁做圖像嘅 Flux 啦、Ideogram 啦、Playground 啦呢啲啦，咁GPT-4o Mini 咁樣我哋都會喺度揾得到嘅。咁譬如我要使用 GPT-4o Mini 咧，我就好簡單咁可以撳入去，跟住喺下邊呢一個位置就可以直接同佢傾偈噶啦。咁我哋頭先講過係有免費版 account 同埋付費版嘅 account 係有個 point 上邊嘅分別啦。咁我哋而家就分別撳入去 GPT-4o Mini 同埋 GPT-4o 入邊睇下佢 send 一個 message 咧係分別要收幾多錢嘅。我哋入到嚟 GPT-4o Mini 呢一度啦，咁我哋喺中間呢一個灰色嘅文字嗰度咧，我哋會見得到，佢係15個 points per message， 你一個 message 咧係會 burn 咗你15個 points 嘅。咁我哋撳一撳 View Detail 呢個掣咧，其實佢就會幫你計算翻你每個月你有嘅總共有嘅 point， 或者叫做你嘅 points balance 係幾多啦。咁因為我係一個付費用戶，所以我個 points balance 就可能會比免費嘅用戶為之多。咁而每一個同 GPT-4o Mini 溝通嘅嘅 message 咧，我哋就要用15個 points。咁即係換言之，我可以同佢傾偈49,584次。跟住我哋跳到去 GPT-4o 裏邊啦，咁其實就係計算緊300 points per message 嘅。咁我哋都撳一撳 View Detail 啦。咁300 points per message 啦，佢幫我運算過後咧，就係我今個月我可以同佢講2479句説話。除咗喺你個 account 裏邊，你係有幾多個 points 嘅分別之外咧，其實喺 POE 裏邊咧有一啲新啲嘅語言模型咧，其實佢都係 lock 咗，淨係俾付費嘅用戶先至可以用得到嘅。咁我哋可以喺呢一度喺呢個 listing 嗰度會見得到，呢啲係 official 嘅一啲 bot 啦。咁佢係 subscriber access 嘅。咁譬如呢個 Flux Pro 呢一度啦，我撳入去睇下先。咁佢係1250個 points per message 嘅。佢就幫我計算，就話今個月我可以 generate 595張圖咯。除咗我哋可以喺呢一個 listing 嗰度碌落去逐個 bot 咁樣去撳入去睇之外咧，咁其實我哋碌翻上去啦。如果我哋話好想試 GPT-4o 嘅，其實我哋直接喺呢個 search bar 嗰度打 GPT-4o 就可以 search 得到佢有嘅語言模型出嚟噶啦。咁但係可能你會問，點解會有咁多個唔同嘅 GPT-4o 咧？佢究竟有啲咩唔同嘅分別咧？咁我哋其實睇佢個名咧都略知一二噶啦。咁通常咧，如果佢係 -128K 咧，就講緊佢係可以 process 更加大量嘅一啲 data， 即係譬如話，原本嗰個我淨係可以 read 到大概1000字 ，for example。咁如果我用128K 呢一個版本咧，其實可能我會讀到成3000個字咁樣嘅，就等於佢能夠 read 得到或者 process 得到幾多嘅信息量。咁至於調翻轉啦，咁呢個 4o Mini 咧，其實佢係一個濃縮版本，但係又比之前嗰個版本 3.5 Turbo 版本更加聰明嘅一個版本咯，即係代表 GPT-4o Mini 佢用嘅資源嚟 process 一個信息量咧，其實嗰個資源咧係比較少啲，所以我哋頭先就見到佢只係需要15個 points 去 send 一個 message。咁而 GPT-4o 因為佢係用多啲資源去 create 個 answer 俾你啊嘛，所以佢就要收多啲嘅 tokens 咯，要300個 points 先至可以 send 到一個 message。
咁我哋要記住一樣嘢，既然 POE 呢個平台係可以提供到唔同嘅大型語言模型俾我哋去試用嘅話，我哋就要 rely on 呢一個特性，唔好用死一個 chatbot 啦。其實每一個大型語言模型佢叻嘅嘢都喺唔同嘅地方，譬如話 GPT-4o 系列咧，其實佢喺文字輸出嘅能力咧係會比其他語言模型高嘅。咁所以如果我哋要做啲文字上面嘅 task 咧，咁不妨用 GPT-4o Mini 系列啦。咁而另外一個語言模型 Claude 咧，其實佢而家已經出到 3.5 嘅版本啦。咁啊 Claude 佢有啲咩叻嘅地方咧？就係佢係做啲 coding 啊，幫你寫曲啊，去編程嘅能力咧係會比其他語言模型好嘅。咁所以變相我哋係要做一啲 coding 啊，或者係做個 UI 啊，要寫 HTML 嘅話咧，咁我都偏向去用 Claude 3.5去幫我完成呢一類型嘅工作嘅。咁我而家撳入去 Claude 3.5嗰度，俾大家睇下我之前揾佢做嘅一啲 HTML 嘅一啲對答會係點樣啦。即係譬如我喺我個網頁嗰度係做咗個 Event Link Generator， 成件事咧都係佢幫我寫嘅啫啲曲。咁我要做嘅嘢咧就係我將我想要嘅嘢清晰地描述俾佢，咁佢咧就會幫我去生成相關嘅 HTML 啊、JavaScript 啊同埋 CSS 啦。跟住下邊呢一度咧，其實佢就會即刻有個 preview 俾我睇埋，俾我去做埋個 UAT 測試嘅添。咁如果我係覺得呢個測試都差唔多啦 ，OK 啦，咁我就撳右上角呢個 copy， 咁就去翻我自己嘅 website 嗰度去加一個 HTML 嘅一個 block， 咁成件事咧就可以好簡單咁樣去上線㗎啦。而另外，無論你係免費版定還是係付費版嘅 POE 用戶咧，你都可以透過 Create Bot 呢一個 button 咧，你可以去創建一個自己嘅一個機械人出嚟喎。咁但係咧 ，before 我哋走入去創建一個機械人之前咧，咁我俾你睇下我而家其實係 create 咗啲咩機械人出嚟啦。咁我哋喺 Explore 呢個 search bar 嗰度咧，譬如 search 我咁樣啦 ，Ryan Sham 咁樣啦。當然喺 bot 嗰度咧係唔會揾到我嘅，因為冇一個 bot 叫 Ryan Sham 啊嘛。我哋要撳 people， 咁咧我哋就會揾到相關嘅 creator 出現㗎啦。咁啊撳咗入去我個嘜頭入邊之後咧，其實我哋會見得到，阿 Ryan 咧係有16個 bot 係 create 咗出嚟嘅，分別係幫我處理唔同嘅 task， 譬如我 YouTube 影片未有字幕嘅，咁我 generate 咗啲字幕出嚟，可能係口語嘅，咁我透過呢個 bot 咧，我就可以將佢變為書面語啦。咁有啲幫我去 generate 一啲 idea 㗎啦，每日學生嘢啦，咁寫 social post 啊，呢啲都係我自己寫 prompt 去做出嚟嘅一啲 bot。有一個好好用嘅咧，就係 Digital Marketer 啦。咁呢個係我嘅分身啦，我都會分享俾唔同嘅朋友去使用。如果佢有啲咩Digital Marketing 嘅知識嘅話，咁啊自己問咗個 bot 先啦。咁如果真係問唔掂嘅話咧，就先嚟揾我啦咁樣。咁而第二個我想介紹嘅咧，就係呢個 HK Translate。咁呢一個咧，其實我都幾經常性使用嘅一個 bot 嚟嘅。當 AI 未興起嘅時候咧，其實我哋經常性使用嘅咧就係 Google Translate 啦。我哋成日要翻譯中譯英，英譯中咁樣。咁而家有咗 AI 咧，其實我就已經冇乜點用 Google Translate 㗎啦。咁成件事咧，呢個 bot 咧，我就係幫我用 shortcut 嘅形式去做。咁咧喺下邊呢個 first message 嗰度咧，其實我已經寫咗大部分嘅 shortcut 出嚟㗎啦。咁有 check 啦、rewrite 啦、rewrite 長啲啦、rewrite 短啲啦、翻譯做中文啦、簡體中文啦、英文啦，或者係幫我寫其他 Airtable 啊、Excel 嘅 formula 啊，或者係 summarize 我一段字咁樣啦。咁啊，盡可能將唔同類型處理文字嘅工作咧，我就濃縮喺呢一個 bot 入邊。咁我可以測試一下啦。咁譬如I go to school on bus 咁先算啦。即係譬如我呢個係夾硬寫出嚟嘅一個錯嘅一個英文，咁我翻去開頭，我撳 Shift 加 Enter 就會拍落一格噶啦。咁啊上一行，跟住打一個斜間，跟住輸入翻相對應嘅指令 check。跟住佢就會覆我，你寫嘅 message 咧，其實係有個語法上嘅錯誤嘅，唔應該寫 on bus， 你應該寫 by bus 或者係 on the bus。咁 I go to school by bus 咁先係啱嘅。好啦，咁譬如 I go to school by bus， 我要譯成繁體中文喎，咁我應該點樣做咧？咁就斜間 TC
I go to school by bus。我乘巴士去學校啦，正常冇嘢啦。我又測試一下其他簡體中文。我坐公車去學校。咁咧，其實做嗰個工序咧，其實都一模一樣。只要你喺佢處理嘅文案嘅上邊，就加翻相對應嘅指令。譬如我試下一句叫做 rewrite long 啦，叫佢寫長啲啦。I go to school by bus 啦，睇下佢會寫咗啲咩出嚟。OK， 咁佢譯咗成3段嘅嘢出嚟喎。咁跟住之後咧，譬如我今次係要叫佢寫翻短啲啦 ，rewrite short 啦，咁啊貼翻佢上面嘅 message 落去啦。佢就由3段變為1段。rewrite for LinkedIn 啦，即係譬如呢一段短嘅説話都係唔好啦。我哋攞長嘅呢一段説話，咁我打斜間 rewrite for LinkedIn 啦，睇下佢會點樣寫一個 LinkedIn post 出嚟。因為咧 LinkedIn 咧，佢通常都係要有啲，即係 LinkedIn 嗰啲 post 咧，通常都係有啲 motivational 要好有 engagement 嘅一啲方向，啲人先至會 engage 會去睇會去 share、repost 咁樣噶嘛。咁所以咧，佢寫一個比較 engaging 嘅一個方向啦。咁同埋佢仲要加埋啲 hashtag 添。咁至於嗰個 post content 咧，其實佢中間仲要 break down 咗用bullet point 去做嘅。咁呢個都幾得意嘅。接住落嚟咧，我哋就跳到影片嘅最後一個部分啦，就係教你點樣去生成你自己嘅機械人出嚟啦。咁我哋喺左上角 Explorer 隔離咧，其實我哋見到有 Create Board 嘅呢一個掣啦。咁我哋撳入去啦。撳完入去之後咧，其實我哋會有個選單，有5個 option 喺隔離呢一度出現咗啦。咁首先係一個 prompt 嘅一個 board 啦，即係譬如話你有一個 prompt， 我好想用嗰個 prompt 嚟做一個 board 嘅，咁你可以撳呢一個。第二咧就係我要 generate 一張圖片啦 ，generate video 啦 ，click 卡啦。咁通常我最常用嘅咧就係 prompt board 啦，咁我撳入去啦。咁撳入去之後咧，我係由上而下咁樣去睇啦。咁呢一個 board type 咧，就係我哋頭先嗰一版嚟嘅。咁佢只不過係做咗一個比較容易啲嘅界面，頭先俾我哋去揀啫。咁而每一個 board 咧，其實我哋都必須要 create 一張相俾佢啦，就係左手邊呢一啲啦。如果你唔 upload 呢張圖片咧，咁就係永遠都係呢個一嚿雲嘅樣啦。咁 name 啦，呢個咧就係個 board 個名啦。咁呢個 board 個名咧會顯示喺邊度咧？咁我哋睇一睇左手邊啦。咁呢一度灰色細字，呢個叫 Hong Kong Translate 啊嘛。佢個 board 就叫 Hong Kong Translate。咁譬如我哋今次改佢做testing 001咁先算啦。跟住落少少啦。呢個就係個初始嗰個 board 啦。咁我哋撳呢個 list 咧，其實佢就會彈咗一個 pop-up window 出嚟啦。會喺上面呢個 section 咧 recommend 翻一啲佢哋而家經常性使用嘅一啲 board 俾我哋啦。咁我哋會見得到係 Claude 3 Haiku 同埋 GPT-4o Mini 啦。咁佢係下邊咧呢度分晒 grouping 噶啦。咁如果你要 gen text 嘅，處理文字嘅，咁你可以用呢一啲。咁下邊第二個 section 咧就係 generate image 嘅，咁你可以用另外一啲。跟住咧，如果你將 generate video 嘅，咁可以用 Pika 呢一個。咁我哋喺呢一個 case 咧，咁我哋求其揀一個啦 ，GPT-4o Mini 啦。咁跟住再落呢個位置咧，就係個 prompt 啦。可能你有時喺啲 forum 或者係 Facebook 嗰啲 group 嗰度咧，見到人哋分享嗰啲 prompt 出嚟啦，咁你測試咗嗰個 prompt 咧係好好用嘅，你想有一個 board 成日都要用到嗰個 prompt 嘅，咁你就可以用嗰一個 prompt 去作為你呢個 board 嘅 prompt 咯。咁但係如果你要自己寫一啲 prompt 落去咧，其實都唔係唔得，咁就要有少少 prompt engineering 嘅技巧啦。又或者調轉咁諗，你其實可以叫 ChatGPT 去幫你寫一個 prompt 出嚟嘅。咁呢一個我喺之後嘅 video 咧會同大家去講解一下 prompt engineering 嘅技巧。而家呢個部分咧，我哋就暫時 skip 咗佢先啦。再落少少就係 knowledge base 啦。譬如你要做一個 board 係幫你處理幫你回答基本法嘅一啲問題嘅，咁你就可以喺網上面 download 咗個基本法嗰個 PDF 落嚟啦。咁跟住咧 upload 翻喺呢一個位置，喺上邊寫翻相對應嘅 prompt， 跟住咧你就可以生成到一個幫你淨係解讀基本法嘅一個語言模型出嚟噶啦。咁嗰個係屬於你嘅一個機械人嚟嘅。咁落多少少咧，咁就係一個 greeting message 啦，就好似頭先我 Hong Kong Translate 咁樣，咁我就寫晒嗰啲
translation 嗰啲 shortcut， 即係斜間 SC 啊、斜間 TC 啊、斜間 RW 啊，咁嗰一抽字咧就係擺喺呢一個位置嘅。咁下邊呢個位置啦 ，advanced 有個箭嘴啦，咁我哋爆開佢啦，咁佢有3個唔同嘅 options 俾我哋去揀嘅。咁第一咧就係話 suggest reply， 咁佢呢一個就表示話當個 bot 回答咗你一個信息之後，其實佢下邊咧，如果你開咗呢一個選項之後咧，佢下邊就會有啲更加多嘅選項彈出嚟，即係譬如話 tell me more 啊，跟住之後從另外一啲 angle 去問嗰個問題啊，咁喺下邊咧都會有得俾你揀嘅。如果你開咗呢個選項嘅話。Render Markdown Content， 咁呢個我哋通常都開㗎，即係譬如話我哋要做曲嘅，咁佢就會有一個曲 block 去裝住晒啲曲，右上角有個 copy 嗰個掣，咁我哋可以撳一撳就可以抄晒啲 code 出嚟㗎啦。咁下面呢個 Custom Temperature 咧，如果我哋 turn on 咗佢之後咧，其實佢有條 bar 係俾我哋拉，佢個意思咧就係話，如果我哋將個 temperature 係校得越高嘅話咧，佢亂咁噏嘢嘅機會咧就會越高。又或者講得好聽啲，就係佢會提供到一啲更加天馬行空嘅一啲答案俾我哋，即係唔會依書直說咁樣咯。咁調翻轉，如果我哋將佢較低啲的話咧，佢就會係認真啲去答你嗰個問題咯。所以呢個位置咧，我哋要自己測試啦。下邊 bot 嘅 profile。呢個咧就係講緊，當另外一啲用戶喺 Explorer 嗰度咧，去揾到你個 bot 出嚟啦，咁佢會見到你個 bot 嘅 description 係啲乜嘢嘅，咁呢個唔會影響我哋個 bot 嘅 performance 嘅，純粹係俾啲形容詞去話俾人聽，你呢個 bot 係應該係幫你處理啲咩難題㗎，咁就 that's it 嘅。下邊 access 呢一度咧，其實有另外3個嘅選項啦。咁第一咧就話呢個 bot 咧，我係未公眾可以 access 得到㗎啦。如果你 create 嗰個 bot 咧，你係淨係想自己用嘅，唔想其他人見得到嘅，咁你記得要熄咗佢啦。而第二咧就話 relay bot 嘅 recommendation 啦，如果你開咗之後咧會係點樣咧？咁我哋咧頭先我哋呢個 bot 咧，我哋個 base bot 咧係教咗 GPT-4o mini 啊嘛。如果我哋開咗呢一個選項的話咧，就係佢答完嗰個 message 之後咧，佢會彈另外一個選項出嚟話，你需唔需要問埋 Claude 嘅 bot 嘅意見啊？你需唔需要？如果你係 gentle 嘅話，你用開多 E 嘅話咧，佢就會彈另外一個 option 出嚟話，你需唔需要用 Flux 去幫你 generate 同一個 prompt 啊？如果你係對自己 create 嘅 bot 係有信心，而唔需要去用唔同嘅 base bot 去幫你去答同一個問題嘅話咧，記得熄咗佢啦。第3個選項咧就係我需唔需要 show 個 prompt 喺我個 bot 個 profile 嗰度啦。咁如果你嗰個設定係可以俾公眾去 access 嘅，你嗰個機械人係大家都可以 access 得到，而你又 turn on 咗呢一個選項的話咧，即係代表你寫呢一個 prompt 就會喺你個 bot 個 description 嗰度可以俾人哋抄到嚟用噶啦。如果你唔想人哋抄到你個 prompt 的話咧，你記得都係熄咗佢啦。咁下面呢個部分咧就係 monetization 啦，咁你係付費嘅用戶咧，你先會見得到嘅。咁呢個 subscriber earnings 咧就係講緊，如果你作為一個付費版嘅用戶，你 create 咗個機械人出嚟，而嗰個機械人咧又係好多人用嘅話咧，你係可以得到某一個 percent 嘅一個分成嘅。你想行呢條路咧，記得 turn on 咗呢個 subscriber earning 先，跟住咧我哋會見到多一條 bar 俾我哋去選擇，就係講緊話 daily message limit 啦。咁而家佢 by default set 咗10嘅 minimum 0。maximum 100，即係講緊咩意思咧？譬如話我頭先嗰個 Hong Kong Translate 嗰個 bot 好好用嘅，而我又想透過嗰個 bot 去賺錢嘅，咁所以我就 set 翻每日嗰個 message 嗰個上限。如果同一個用戶同一日係同佢傾偈傾多過10句，我就要佢彈一個 message 出嚟，就話你馬上去 subscribe 成為 POE 嘅付費版用戶啦。如果你唔付費嘅話，今日嘅 limit 就已經到咗，你冇得繼續用啦。咁下邊呢個咧就係一個 message earning 啦，就係講緊如果嗰個用戶用你嗰個 bot 咧，係溝通得越多，你就可以 per message 咁樣同 POE 去對分一個分成嘅一個關係啦。下邊呢度有2項我哋要睇一睇嘅。咁首先咧就係最底嗰個 user facing point per message， 呢一個咧就係講緊話我哋選擇咗 GPT-4o mini 啦，佢係15個 points 係一個 message 啦。如果我哋希望透過呢個計劃去收錢的話咧，咁我哋就喺呢一度去打翻嗰個 price 啦。佢係計1000個 message 去計，我 set 做1的話咧，每一個 message 咧
嗰個用戶需要係由原本嘅15個 token 啦，15個 points 咧，係躍升到99個 tokens。咁 given 如果個用戶係知道你用4O Mini 去 create 呢個 bot 嘅話，但係佢又見到，喂，我要用99個 point 先至可以 send 到一個 message 喎，咁就有機會會令到嗰個用戶咧卻步唔用你個 bot 啦。咁所以咧，如果你想透過呢個 bot 去收錢的話咧，咁我哋就唔好咁貪心啦。咁可能我哋0.05咁樣，咁其實咧都已經令到個token 咧由15個 points 跳升去到20個 points 㗎啦。咁呢個就悉隨尊便啦，下面呢個部分。咁當你設定晒所有嘢啦，上邊呢個位置打埋個 prompt 啦，咁你就可以撳 create bot 呢個掣去創建一個屬於你自己嘅機械人啦。可能你又會問，我唔識寫個 prompt 喎，喺網上面會唔會有啲免費嘅資源，或者係免費嘅 prompt 人哋寫好嘅，我可以直接抄嚟用呢？咁其實都有嘅。之前我喺網上面做 research 嘅時候，我撳下咧就揾到一個外國嘅一個 YouTuber 啦，咁佢叫 Dave Breeze 啦，咁其實咧佢喺 LinkedIn 嗰度，其實佢自己都有 create 一啲課堂係教人用 AI 啊，教人啲creative 嘅嘢咁樣嘅。咁而我就 subscribe 咗佢嘅 newsletter 啦，咁佢喺佢個網站嗰度，咁佢就久唔久咧係會 send 啲免費嘅 prompt 俾我哋。咁呢個係其中一個例子啦，咁佢就久唔久咁樣就會 send 一個 email 過嚟，咁就係開頭呢一個部分咧就解釋翻話佢面對啲咩問題啊，突然間諗到可以用 AI 幫我去寫，咁佢就寫咗呢個 prompt 去幫佢解決相對應嘅問題。下面呢度粗體斜間字咧就係噶啦。咁而如果你係對呢個 prompt 有興趣嘅，咁你可以咧就每次 copy咗佢呢個 prompt 出嚟啦，咁我哋去翻 post 嗰度啦，咁我哋揀選譬如 GPT-4O Mini 喺下邊呢個位置咧就貼上頭先 email 嗰個 prompt 啦，跟住你同時間可以加多啲唔同嘅 Your default language is 繁體中文ZHK，跟住佢就會根據上面呢個指令去同我哋做個對話噶啦。咁佢呢度咧無啦啦講咗攝影喎，咁我又睇翻嗰個 prompt 究竟發生咩事啦。咁就講緊原來我哋係需要喺呢一個位置咧打翻我哋想學習啲乜嘢嘅。咁我哋再試多一次啦，我哋抄多一次個 message 出嚟。咁喺呢個時候我哋記得撳個掃把去 clear 咗佢頭先我哋嘅對話先。咁我哋抄出嚟啦，咁跟住之後，譬如我要學一樣嘢叫做 How to start my online business， 佢就會就住呢一個問題去幫我去提供一啲相對應嘅答案出嚟㗎。希望今日嘅教學影片對你有幫助。如果你覺得有用嘅，記得俾個 like comment 支持下我啊！仲有最緊要嘅就係分享埋呢條影片俾你身邊正在學 AI 嘅朋友。希望透過呢條影片可以幫到你更快上手呢啲 AI 工具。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